條影片咧就係講點樣安裝咧 Xcode 嘅嚇。咁而家咧我哋睇一睇嗰個系統先嚇。呢個系統咧係macOS 咧 Sequoia 15.0嘅嚇。咁喺安裝最新 Xcode 之前咧，我哋其實係可以update 嗰個 macOS 先嘅，去到最新嘅版本啦嚇。咁去到呢一度嚇，咁我哋咧就去 general 去 general，跟住咧就去 software update 嗰度。咁你會見到啦，最新咧有 Sequoia 15.3啦，點二嚇，15.3.2。咁我而家撳 update now 啦嚇。咁佢系統嗰度咧就會download 呢一個最新版本嘅macOS 嘅更新先嚇。呢一條影片咧係講點樣喺macOS 嘅 App Store 嗰度咧就安裝最新嘅 Xcode 嘅。咁喺你安裝最新 Xcode 之前咧，要確保 macOS 咧係喺最新嗰個 version 嗰度嚇。譬如如果你想知道自己係咪最新 version 咧，就首先去 System Setting 嗰度嚇。去咗 System Setting 之後咧，就去 General，跟住 Software Update 嚇。咁macOS 咧嗰個 Software Update 呢度咧就會自動檢查咧你係咪喺最新嘅 update 嗰度。咁譬如如果你唔係有最新 update，即係咁佢呢一度咧，你 update 咗先，之後先至再安裝Xcode 嚇。咁而家咧，我嗰個系統已經係最新嘅 Xcode 㗎啦。咁最新嘅system Sequoia 15.3啦。咁我而家咧去macOS App Store 先。咁去咗之後咧，我打Xcode。咁呢一部機咧係仲未安裝 Xcode 嘅，咁我哋咧就安裝咗佢先。好多時咧一個系統咧，佢要執行Python 或者係其他一啲訂製嘅軟件啦，一啲 custom build software 啦嚇，佢都係要依賴咧呢個叫做 C runtime 嘅嚇，C 程式嘅 runtime。咁咧就呢個 C 程式嘅呢啲 runtime 咧，其實就係喺 Xcode 入邊嘅嚇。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安裝一啲即係度身訂造嘅軟件喺 macOS 嗰度運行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安裝最新版本嘅 Xcode 咁樣嘅。好，咁安裝完之後咧，其實仲有第二步要行嘅。我哋咧就首次咧係啟動呢個 Xcode 先。好。咁首次啟動嘅時候咧，都需要輸入密碼。咁佢會問你啦，你需要咧安裝乜嘢平台嘅開發咧？我而家暫時用 macOS 15.2嘅呢一個先嚇。咁同埋咧呢一個有一個叫做 Predictive Code Completion Model 啦嚇。咁其實係一啲新嘅一啲 AI 應用嚟嘅嚇。咁我都安裝埋佢。
係咁而家咧就安裝完成㗎啦，安裝完成咗。